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讲条片啦，就系呢个社交平台即系 Facebook 啦，咁啊疯传嘅一条食客即系闹嗰个职员嘅片啦，咁啊详情你可以睇翻，即系右上角应该有个标，即系嗰啲咩信号卡之类咁嘅嘢啦，咁我放咗条片嘅，你可以睇啦。嗱，咁啊条片睇完之后咧，咁啊大约系18秒左右啦，咁啊系一个。一男一女嘅，咁主要系个女人咧对住个收银喺度闹，而个收银咧一路俾人闹嘅时候咧，佢亦都继续喺度收紧银嘅。咁啊，你见到当时应该一个繁忙时段啦，系咪？佢好多客喺度排紧队。咁啊，地点又应该系沙田啊，即系呢个渔翠商场啊，好似叫二乐嘅一间茶餐厅啦。咪发生咩事咧？嗱，咁啊事完就好似话咧，即系呢对男女咧就叫咗个嘢食。但系等咗成半个钟咧，都即系都冇嚟到啊！咁啊，于是乎好嬲啊，就要 cut 单。咁啊，但系 cut 单冇问题嘅，跟住佢就呢个女人唔知做乜鬼咧，就系对住个收银喺度屌嘅。咁可能佢应该叫咗外卖啊，我估啊。咁啊，所以因为佢冇入到去啦，咁啊，于是乎系咁屌啦，做乜咁 Q 耐？咁啊，条片入边咧就你见到嗰个收银咧，可能俾即系都闹咗一段时间，佢就话你即系你闹我冇用，你咁闹我做乜啫？都唔系我炒嘅，即系唔系佢收银啊，真嘛大佬，即系入边点样落单，点样即系厨房唔关佢事啊嘛。咁但个食客就即系个女人听到就好嬲，佢就话咩态度啊？吓，跟住话你咁对客嘅咩？对客咪咁样对啊？跟住就个女收银就话啦，咁客系客，但系你唔可以咁样闹我噶嘛。咁于是乎咧，跟住嗰个男人都有出声，不过听唔到佢讲乜，因为佢个女人太大声。个女人就话咧，你做得呢行咧就预咗要受气，我话俾你听。跟住就转身离开嘅时候加多句，你对客咁对嘅咩而家？谂起呢件事出咗之后咧，其实睇翻网上评价咧，就清一色咧都系屌呢个女人啊，黐孖筋嘅。咁首先其实咧，即系我自己嘅睇法就系咧，呢条女人系有啲问题啦，好明显就系、是。咁啊个首先第一，你个即系你落单落咗半个钟咧，咁你屌咧其实都正常。但问题咧，你屌个收银其实同琴日嗰单新闻一样，即系你奥巴马个老婆嗰个自传，你即系你唔屌个考试局，你走去屌奥巴马个老婆。其实唔啱逻辑噶嘛，你明白？即系屌错人，屌错窿，系你明白？根本你系屌，你系咪应该第一？你系咪应该屌个落单嗰个咧？到底你有冇落单先？第二，你系咪应该屌厨房咧？系咪先？厨房点解咁耐都未煮咧？系嘛？跟住你咪点解屌翻个经理咧？即系睇场嗰个咧？咁你佢负责噶嘛，大佬？因为收银其实你点你理论上你点屌都屌唔到去收银个位，好老实讲，你收银收完嘢，佢冇落漏单嘅话，咁就系内即系入边嘅事啊嘛，即系唔关收银事啊嘛，收银负责落单啊啫嘛 ，OK？ 因为而家所有嘢都系电脑啦，即系你打完张单之后，后边后台就会出单啊嘛，即系好正常。咁其实关收银咩事咧？谂下好明显啦，当然啦，呢个女人当时可能等咗半个钟嘅理智已经黐紧咗线，呢样嘢我都明嘅。其实讲真啦，我自己本人咧都好冇耐性嘅，特别系呢啲饮食咧，其实基本上咧等超过15分钟咧，我就觉得好有啲问题嘅，除非你真系非常繁忙啦，即系有时你见到麦当劳都会嘅，真系好温多。你见到个 number 嗰个 number 板咧，两行都满晒，都仲未见到你张单，咁你都预咗，你都知预咗要等嘅啦嘛，啱唔啱先？好正常啦，你唔等得，你咪退钱咯。咁如果你选择等嘅话咧，你就应该都即系除非佢哋即系嗰啲執餐嗰啲係企曬喺度冇嘢做，咁你梗係興啦。咁但係你見到佢哋都係忙緊，即係執替咁執轉啊轉轉啊轉，即係入袋咁樣。咁即係你都知其實你做緊嘢㗎啦。同埋如果 number 唔係話後面嗰啲超前你太多都有得拎，即係譬如你149。跟住去到160都未到嚟，咁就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問題啫，係咪先？咁如果唔係正常情況下，你都預咗要等㗎啦。即係你見到條隊排咁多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呢个女人就我觉得系智力，即系个情商有啲问题啦，同埋加上屌个收银系，我会觉得冇乜意思啦。其实你应该真正要，你应该入去揾嗰啲职员了解一下，我张单到底系咪做紧，系咪整紧，同埋问下佢仲要等几耐。嗱，不过讲真啦，如果你有做过饮食都知，即系我自己都做过下，同埋我啲 friend 都做过，因为我自己做通常我都好少，我严格嚟讲我冇做过呢啲 waiter 嘅职业。咁但系好多 friend 其实都讲，屌你，其实你话仲有几耐，鬼知咩？鬼答到你咩？其实答唔到啊，基本上你问厨房咯，吓你问厨房都未必答到你，因为根本都唔知系。边张单打边张单要炒几耐要焗嗰啲，咁所以其实咧一般嚟讲，你问佢仲要等几耐，佢都系话就快，系佢一定唔会答实你，因为如果佢答你10分钟，如果10分钟系冇得攞去扑街，咁所以其实咧你问啲问题咧，但你都会问嘅，即系要等几耐，因为你条气都唔顺噶嘛，咁但系即系其实大家都
生存咗咁多年都知道，其實呢啲嘢係即係啲基本嘅生活常識咯。我自己覺得咁啊，就係咁咯。同埋最多人唔認同就係呢個女人咧講嗰句嘢係咩？你做得呢個位咧，如果受啦，我就唔係好認同喎。講真係嘛，雖然對客咧，我認為係應該要有禮貌啱嘅。但系咧，对住啲閪客咧，我又唔觉得真系要受气。讲真，真系无理取闹啦啲所谓。喂，就算我系老板咧，我都唔觉得我员工咧，如果俾啲客咁样无理取闹咁屌咧，都系要无条件接受，系嘛？即系呢啲其实唔会，即系打份讲真啦，我自己都打工出身，打份工收你几多钱啫？冇啊！即系如果你包要受呢啲俾人屌嘅气，我唔会做呢啲工咯。讲真，我句啱唔啱？咁所以呢个女人咧，我唔知佢系咪109,700啦。如果系嘅话，都唔使嚟依商场用膳啦。讲真，即系我唔系话呢间商场系 cheap 啊。OK， 你明白？即系如果你系有钱到可以讲得出呢啲咁嘅说话咧，你系咪应该食翻嗰啲半岛啊、五星级嗰啲咧？系嘛？即系你嚟得呢啲平民嘅茶餐厅，就点会讲啲咁嘅？即系同啲人话啲咩外卖仔乜乜柒柒一样。其实屌你咁你自己啊，你自己系咩料先？即系讲真，即系除非对方好过分，你先要讲呢啲说话啦，系咪先？咁我自己嘅睇法就系，我唔认为咧，即系做楼面咧，系要受呢啲客嘅无理取闹。我认为系，即系我承认系应该保持一般嘅礼貌嘅态度啦。即系你客气时，我客气好正常啦，系咪先？但如果系呢啲咁傲客咧，即系呢啲西客啦，简单啲嚟讲，呢啲无理取闹閪客咧，其实我就觉得，即系当然啦，我亦都唔赞成啲员工当面同佢对调啦，因为有失身份，因为其他客喺度，因为讲开又讲，我啱啱去食早餐，即系我日日都食 KFC。咁其实个阿姐咧，即系嗰个阿姐都。嗰兩個阿姐基本上日日都見啊，即係都 OK 啊，即係佢都做到嘢係啦，啊 OK 嘅。咁但今日咧，即係佢同我經理啦，喺度喺度互屌啦，又就話呢個執錯餐係啦，即係因為嗰陣時佢個經理咧，即係個阿姐負責執單，跟住個經理咧就一路聽一路執。咁但係當時係未出電腦飛嘅，咁執完之後咧，跟住到我點啦，我話撳機點嘅，佢即係個另外一對客就 counter， 其實 total 得兩個客嘅啫當時。咁但系咁都可以執錯，即系咁都可以執到鬧交嘅。咁啊，於是乎後面越排越多人，已經排咗成5-6個，佢都仲喺度屌緊兩個，我就好尷尬啦，我企喺度，我唔知即系可能你話哇，聽人鬧交好開心，但其實嗰個阿姐咧，我日日都見噶嘛，大佬，佢俾人屌，我唔會特別覺得開心啊嘛，你明白？我好尷尬，即系我心谂，屌你乜你两个要闹翻后台闹啊，大佬，有乜理由当住个客喺度互屌啊？系啊，佢哋喺度屌啊，咩执错啊，冇执错咪跟呢张单执，即系我会觉得系唔系几好喺客面前咁样唔系几好啊。同埋我觉得其实成件事都，因为我成个过程我都睇到晒，其实我觉得误会咯，即系两个一个经理，一个就即系老员工嚟，即系呢个阿姐其实都做得嘢啊，系咪先？佢又帮你可以早上 help 住成间铺，即系你要请得翻一个咁信任嘅员工，其实唔系咁简单啊嘛，今时今日大家知道，咁我觉得冇必要即系咩闹到面阻阻咯，啲客喺客面前我仲要，但佢对佢个经理对我系好有礼貌，佢临尾仲同我即系话唔好意思啊咁样，即系对客系冇乜嘢嘅，但系即系呢个经理都算系 EQ 都 OK 啦，系啊，虽然我觉得佢都系有啲激动咗少少喺呢单嘢，系啊，但系最起码对住个客系应该礼貌啲啦，系咪先？即系我全场系冇出个声。啊！即系虽然我心入边想话你快，不如你快啲执咗餐俾我先，我想嗱声攞完翻屋企，但系佢哋喺好执着喺度屌话呢个餐执错啊，乜喺度讨论咗成几分钟，后边啲客排到咧楼梯口咁滞，已经5-6個客嘅当时，即系我见到啲客都面上个表情都奇怪，即系喺度做乜鸠咧两条友，我话咪就系咁，即系我就觉得即系有时啲做飲食嘅难免系会激动咗少少咯，但系即系对客，如果客唔系特别过分，我觉得都。都应该克制下咯，咁但系呢单嘢嚟讲咧，我就觉得呢个女人系有问题。我觉得呢个收银都算系咁啦，即系俾佢咁样闹咧，佢都有还口嘅，但佢还口咧系正常嗰种啦，即系佢唔系用粗口还口，佢即系话即系厨房炒嘅唔关我事噶嘛。佢就話：即係你唔可以，你係客，但你都唔可以咁鬧我。咁我覺得都算係保持到 OK 嘅態度，呢個態度 OK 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就係咁咯，唔知大家咩睇法啦？咁啊，不妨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咁我哋今日條片討論就喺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